Hobby Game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Hobby Game 嘅遊戲攻略頻道，我係 MS。咁今日就同大家講一講呢個 Monster Hunter Double Cross 啊，呢個護石嘅問題啊。嗱，有玩嘅都會知啦。咁就係洗護石呢，就大家好中意就係打呢個瑞龍啦。咁瑞龍呢個護石啊，的確幾好使嘅，因為就通常打完一場呢，都有15粒至到50粒不等嘅護石可以跌出嚟嘅。好多都係啲最高級嘅護石啦，例如天之護石啦咁。我哋但係使得多就自然好快就爆倉啦。咁我哋要點搞呢？咁其實我想講一講嘅就係一啲心得啦，咁一啲 tips 啦，咁就方便大家去洗護石嘅時候揀邊啲有用嘅護石。咁好啦，我哋要而家講一講，簡單講一講護石嘅屬性嘅特性先啦。嗱，護石咧其實有2個 skill 啦，咁就會有3個洞嘅最多。咁而每種 skill 都有唔同嘅數值嘅。咁其實嗱，我想講嘅咧就係我哋洗護石都希望攞到最勁嗰粒啦。所謂點為之最勁咧？其實我想講嘅係第一個 skill，如果有加5或以上，而又有呢個3個洞嘅話，其實你呢粒護石就可以留啦。點解話係加5或以上呢？其實有好多skill 啦，都係大約都會有係最多係去到加5或者加6咁樣嘅。咁亦都會有啲例外，譬如你見到我而家你見到啦，睇住寫住呢個聽覺保護係加7啦。咁你加7啊更好添啦。咁其實只要加5或以上有3個洞，我就收貨噶啦。咁好啦，咁有邊啲就即係有邊啲係我哋唔收貨嘅呢？譬如得加2加3得冇洞啊，或者得1個洞嗰啲呢，就可以唔要啦。咁但係唔係喎，有啲 skill 真係得加3嘅啫喎，最多。係嘅，我一陣間我就會俾大家望一望，就係有啲 skill 咧真係得加3，咁加3嗰啲咧就真係要留啦，因為佢最大就係加3。咁好啦，我而家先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其實大家都知啦，天之護石、傳說護石同埋呢個英雄護石咧就最 top 嘅，但係咧英雄護石同呢個傳說護石其實可以同大家講係可以唔要嘅。基本上你見到佢都可以攞去買，點解呢？因為其實天之護石已經係可以取代晒呢2種護石噶啦。咁除非你係冇嗰一種護石，即係應該話你係冇嗰一種 skill， 你先至被逼係需要用呢一個傳說護石去代替嘅。咁你會睇到我首先就俾大家望咗 lock 咗，就係由 skill 開始做一個排列啦。咁我俾大家望一望一啲例子，邊啲可以留，邊啲可以唔留啦。呢個狂擊耐性啦，咁狂擊耐性最高去你睇到係去到加7啦。咁如果有第2個 skill 而又有3個洞，好似呢類咁樣呢，其實就絕對留得過嘅。咁若然你話唔係喎，我有第2個 skill 但係得2個洞，但係第2個 skill 有加6，咁點呢？咁其實可以留嘅，加5加6都留得嘅。咁當然如果冇就冇所謂啦，冇辦法啦。咁好似呢個都可以留，咁睇下大家點樣配呢啲就留得過嘅。咁好啦。你會睇到呢個嚟緊，我哋睇到呢個龍之護石啦。點解個龍之護石我會留呢？有原因嘅，即係次1級嘅護石都會留嘅。咁點解要留？一陣間講下。好啦，咁我哋希望就大家都會明白啦，就係如果望到一啲傳說護石同英雄護石，就要睇下自己係咪真係冇嗰個護石啦，即係冇嗰個 skill 啦。如果冇嗰個 skill 咧，你先至留，否則其實全部都賣得嘅。咁好啦，我想講嘅係頭先提一提過
就話龍嘅護石點解我全部都留晒呢？我留咗好多龍嘅護石啦、黃嘅護石啦，同埋女王嘅護石。點解呢？因為可以攞去再洗嘅，由龍開始打後，即係再弱少少嘅護石呢，全部都可以去洗嘅。我哋去洗就係揾呢隻貓貓。咁呢隻貓貓有一個叫做煉金狀啦。咁我哋咧就係揀呢個護石煉金嘅。咁洗嘅時候咧就揾佢將一啲龍護石係啦，將一啲龍嘅護石去洗啦。好啦，我哋再俾大家望一望，頭先講過啦，天之護石啦，龍嘅護石啦。究竟有啲乜嘢skill 係最強，而我哋係需要留意要留嘅呢？咁而家可以俾你大家望一望，記住啦，天之護石啦係有啲skill 咧，就係得最多都係得3點嘅啫。咁如果你見得到呢啲咧，都最好留一留啦。咁好啦，我哋頭先講啦，我哋可以將啲天之護石，以後將啲女王護石啊、黃之護石同龍之護石攞去洗，係點樣洗呢？其實好簡單，就揾呢隻貓貓啦，然後呢，就係去呢個煉金狀啦，係啦，咁就揀呢個護石煉金啦，然後揀最嬲尾呢個有1200 point，其實唔使擔心個 point 嘅問題，因為有太多 point 啦。所以你出去打一場都已經好多 point 流，即係唔需要驚唔夠啦。咁然後就點呢？就係將你啲所有嘅護石唔要嘅護石就攞去洗啦。咁要3個天之護石同埋傳說護石，仲有呢個英雄護石都唔可以攞去洗嘅。你睇到係唔可以攞去洗啦。咁變咗呢，可以洗嘅呢，就係由龍之護石打後，即係再渣啲嗰啲都可以洗。咁我哋就洗，其實我都洗咗好多啦。咁你見到我而家得翻鬥士護石，點解留呢？就因為有10啦。咁其實因為有啲我都講過啦，因為每一個級別啊都有啲 skill 呢，淨係得嗰個級別先有嘅啫。咁你見到嗰啲級別嘅時候，其實你見到佢有10嘅 skill 呢，咁就應該要留嘅。即係話個數值有10，你就可以留啦。個數值冇10呢，就可以賣咗佢，即係賣咗佢或者攞嚟呢度洗咗佢啦。咁我就會洗嘅，咁啊唔好嘥咗佢啦。好似呢啲呢，其實已經冇用噶啦。你加1啦，咁就算有窿，即係有 lock 都用途不大啦。減10，你見到就更加可以唔要啦嚇。咁通常我就會洗晒佢嘅。無論你攞到啲咩護石返嚟都好啦，即係就唔需要話攞去賣，咁全部洗啦。呢啲用唔到噶啦，用唔着噶啦。咁好啦，你見到呢啲就留啦，即係兩個 skill 仲要有10嘅就留啦，呢啲就唔好洗啦。咁就洗啲，點都係洗一啲啦，譬如呢啲加8啊、加5呢啲就洗咗佢啦。咁揾啲洗咗佢，係啦。咁其實好快嘅，你洗完咗去打，即係你攞去擺晒入去之後呢，咁嗱擺剩1個，跟住打10場，又再去洗10場石，咁就返嚟又可以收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又完成啦。好，我哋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去打10場呢個碎龍。咁啊好簡單啦，碎龍係邊個碎龍呢？我而家去集會所俾大家望一望個 quest， 其實好簡單。你係上網玩，你揾集會所都揾到噶啦。其實集會所都揾到噶啦，就係呢個 G 級嘅 event 啦。第2頁急務炭礦呢個採掘球就係呢個啦。咁呢個呢，你只要打贏咗碎龍之後呢，入邊有隻碎龍嘅。咁你打贏咗佢之後呢，跟住就完成10 quest 出返嚟啦，咁就有大量嘅護石出發，即係俾你嘅。
咁呢個就係我哋成日講拆碎龍拆護石，就係用呢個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去拆噶咯喎。
咁咧打完10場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翻嚟揾下貓貓，去睇下可以攞到啲即係換到啲乜嘢石翻嚟啦。好啦，而家開嚟睇一睇。好啦，咁咧嗱，英雄就可以唔要啦，傳說都可以唔要啦，龍可以留啦，王都留得。主要其實都係使天之護石嘅。咁但係如果天之護石冇呢個士落咧，我哋就真係可以唔需要理會佢啦。你會睇到呢個其實幾好嘅，逆上加2，不過其實加得一個 skill 就唔用啦，都係。咁啊，今次咧呢個睇嚟都唔係好好啦。你睇下啲天之護石全部都冇 slot 啊！係啦，冇 slot，咁就真係變咗咧，可以慳翻啦。即係基本上就冇用啦。呢度所有嘅都呢個都其實唔差嘅，達人有9，滅氣攻擊加7可以留一留，睇下有冇用啦。另外呢個就有2個 slot 可以照留嘅，都冇啦。好啦，嗱，你可以睇啦，呢啲真係廢啊，可以算噶啦，呢啲真係完全用唔着啦。咁啊攞去賣，一賣又有27,000幾啦，咁好抵啊，又可以賺翻唔少錢啦，咁啊唔使驚冇錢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教學嘅最後啦，咁我哋而家俾大家望一望啦。3個級別嘅護石究竟最犀利嘅 skill 個 point 數有幾多？首先係呢個騎士護石啦，騎士護石城寨護石啦，咁佢最多都得2個 slot 嘅啫。而你見到佢哋嘅 skill 啊，大部分都可以係有10點嘅，咁唯一係你要注意啦。呢個通常彈追加咧就最多都係去到8點，係啦，最多去到8點嘅啫。咁同埋呢個逆境啦，逆境都係最多都係去到5點。咁你見到如果有5點，即係去呢一啲特殊嘅skill 去到最頂，而又有2個 slot 咧，咁其實嗰粒石都可以留噶啦。咁然後就係呢個常見嘅女王護石同埋呢個王嘅護石啦。咁女王護石、王護石同呢個龍護石咧，最多都係有3個 slot 嘅，大部分都係啲屬性嘅耐性啦，咁又回復速度啦，咁好多都係喺第2格嘅 skill 嚟嘅。咁亦都係啦，你睇到好多都係最大可以去到10或者13嘅。唯一一個係唔同嘅就係叫玉石啦，玉石就只係得5嘅啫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如果去到10以上而又有3個 slot，基本上我就收貨噶啦。咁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啦，呢3種護石入邊，若然你係真係攞到一個係有13點嘅skill啦，或者10以上嘅 skill 啦，又有3個 slot 咧，咁基本上嗰粒護石就可以留啦。好啦，到咗最後嘅天之護石啊，咁天之護石就比較多 skill 嘅，亦都好真係多到係即係大家都好難睇啊。咁我呢度你可以睇到啦，其實我盡量都將一啲相近嘅 skill 都擺埋一齊嘅，咁啊大家可以慢慢睇下啦。而喺天之護石頭先我都講過啦。咁女會心咧係得3，最多都係得3嘅啫。仲有會心強化都係得5。咁你會睇到唔係好多，大部分啦，其實有5或以上嘅。咁所以點解我頭先講，如果你哋攞天之護石嘅時候，發現佢哋個 skill 有5或以上，再有3個 slot 咧，咁嗰粒護石其實就留得過嘅。除非即係當然啦，如果你又有好多即係好多相似嘅，咁你就可以自己取捨下，睇下邊啲需要，邊啲唔需要啦。
咁咧，今次嘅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攞到一啲自己最想要嘅護石啦。咁我希望幫到大家啦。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 Hobby Game 嘅 YouTube 頻道，同埋訂閱我哋嘅 Facebook。下次再見。